健康，耶！It is my great pleasure to join you in celebrating the achievements of Hong Kong's Hope School Health Program. My warm congratulations to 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and all partners who have worked tirelessly to make schools healthier, safer, and more supportive environment for learning and well-being. 喺每一個人生階段咧，其實健康都係咁重要。而我哋如果要喺我哋嘅將來，特別去到我哋好似我而家咁嘅年紀啊，甚至到80歲啊，要享受健康人生咧，其實好緊要就係喺佢細個嘅時候點樣形成一啲健康嘅習慣。咁啊，政府一直咧都真係好關心我哋學校入邊我哋啲小朋友佢哋個健康發展，唔單止要俾佢一個好好嘅學習環境，亦都要俾佢一個能夠培養到身心健康嘅環境，從而令到佢一生咧都能夠可以健康咁成長，以至就算去到年紀大咗，都可以健康咁享受一個老齡嘅生活。咁今日嘅典禮咧係一次分享大家嗰個經歷啦嚇，喺呢個亦都可能希望激盪到大家思維，即係喺學校度咧點樣去參詳其他嘅朋輩啊，自己之間再做好啲嘅呢啲活動嘅。我哋係做咗一校一健康報告，咁我哋掌握咗好多數據嘅，就好似你一個人去睇醫生啊，有個診斷咁樣，幫你個驗身報告係點啊，咁你個學校你啲學生嗰啲情況係點，佢哋有邊一方面，譬如話係咪一啲體能活動啊嗰度不足啊，體重方面係咪有啲情況啊？精神健康方面、社交方面係點？我哋希望就係利用呢個大數據，幫每間學校咧就做到嗰個分析，分析出嚟個結果，亦都希望俾啲意見俾大家。我哋頭先聽咗3間學校嘅分享啦，咁就真係好多好得意嘅點子，咁可以作為大家嘅參考嘅。咁而家我哋已經有889間學校參加咗全校園健康計劃啦。咁我要俾個讚俾呢啲所有參加嘅學校。咁另外即係有啲未參加嘅學校，我都知可能有個別嘅啦。咁都希望你哋盡快參加。我再次多謝各位嘅出席啦，同埋支持啦。咁趁呢個時候呢，我希望祝大家身體健康。全校園齊健康。